頭先嗰個 sell 嘢卡斯咧，唔係好成功啦，因為我朋友已經走咗，所以而家難得一次反擊入埋先。咁係啦，咁唔緊要。咁好啦，我而家就收翻啲唔知又唔係 Squishy 又唔係玩具，唔知咩嚟嘅一種嘢。咁每粒就2毫子啦，係啦。其實可以當 extra。咁蒙嘅，應該得啦，呢粒啦，好 squishy 啦，好耐都唔彈嘅。如果當係 squishy 嘅話，應該話好 squishy 啦。呢粒啦，咁全部都係呢啲嚟嘅，都係呢粒紅色嘅。第呢粒就唔知係咪 squishy 啦。咁我而家買嘅，而家 sell 嗰啲 squishy 全部都係好 squishy 啦，有排都唔會回復嘅，即係好似咁樣啦，有排都唔會回復嘅，係啦。係啦，呢粒藍色嘅，都唔知係咪 squishy 啦，呢粒。呢就係 squishy 嚟嘅，呢粒之後咧就有呢啲啦，呢粒啦，係啦，好 squishy 啦，個幾鐘頭都唔會回復噶啦，呢啲而家 sell 嗰啲全部都係個幾鐘頭都唔會回復噶啦，即係超 squishy 啦呢個。之後就有啲扁嘅，係啦，咁係有幾多咧？啲大袋、全袋都係啦，係啦，咁有啲就扁嘅呢啲啦，呢啲細 squishy，呢啲就可以當就可以送俾你嘅，係啊，咁樣啦，又係要等佢慢慢咁回復啦。不過呢個就唔係好 squishy 嘅，因為呢個太薄啦 ，scoop 唔到樹嘅。之後咧就有呢啲厚厚地嘅，少少厚啦，呢啲唔同形狀啦。呢啲，咁有啲似 squishy 面嘅呢啲。之後有個紫色嘅 squishy 啦，咁紫色呢個 squishy 咧就好硬嘅，係啦，好硬啦。跟住頭先咧仲有個 squishy 未介紹啦，請等一陣我而家揾下先，揾到啦，就係頭先我應該介紹過，不過就唔係好詳細嘅呢隻 squishy 啦，squishy 呢隻啦，咁呢隻咧就電話繩嚟嘅，咁唔知係咪 squishy 啦？俾大家睇下先，有啲聲啦，係啦，呢隻都係超 squishy 啦，佢個身就唔 squishy 嘅，佢個頭先 squishy 嘅啫，就咁樣先啦，係啦，呢隻啦。算啦，呢陣擺翻落個兜度呢啲嘢，跟住有成大袋 squishy 啦，係啦，不過就冇啲係，即係冇啲係嗰啲咩嘅，有啲大袋，成袋都係啦，係啊，點解我買咁多呢一次過？因為啲 squishy 我好耐冇買啦，係啦，一開始拍片都冇講嘅，因為粒。第二粒嘅 Fast Squishy 超 Squishy 啦，亦都係。咁我而家 sell 呢啲一粒粒咁細粒嗰啲咧，全部都係超 Squishy，同埋5毫子粒嘅，係啊。咁拎成紮出嚟，每個撳一下俾大家睇啦，係啦，呢個。首先就呢個
呢個細啲啦，呢個黐埋咗一齊嘅。之前搽咗啲膠水。係啊，呢隻就特別啲嘅老鼠 squishy 啦，咁佢底都 squishy 啦，耳仔都 squishy 嘅，係啦，呢粒啦，係啦，呢粒呢渣啦應該話，跟住之後就呢渣啦，求其抽一渣啦，因為介紹完嗰啲全部掉晒呢邊㗎啦，係啦，掉晒度㗎啦。啱啱嗰 part 介紹完嗰啲全部掉晒嗰邊。係啦，首先有一橙色嘅，又係橙色，好多橙色啊！呢粒，即係仲有呢粒嘅扁踢踢嗰時啦。不過呢個就 Quest 嘅菠蘿包啦，呢個 mini 版菠蘿包。超 mini 版啦，呢個就係食得好得啦，校翻好先。呢個超 mini 菠蘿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咁嘅，呢個就唔係故事嘅，呢個當 extra 啦，係啦，呢堆嘢，之後又要攞一堆出嚟啦，跟住又有好多啡色啦，呢個係跌咗添。咁全部我拍埋呢 part 咧就唔拍噶啦，個 sell 嘢片就唔拍噶啦，即係拍埋呢次嗰個，即係而家呢轉嗰個咧就唔拍 squishy 噶啦，拍卡啦，係啦，少少卡啦。咁超勁好玩啦！我哋呢啲粒粒 squishy 勁好玩啦！如果細人包買咧，就 sell 翻做超抵啦，20蚊啦，係啦，成包買。咁每粒就2毫子一粒啦，係超抵啦！呢啲 squishy 係啦，咁就介紹完 squishy 啦，呢度成袋俾大家睇。咁我用雨衣袋遮住咗嘅，呢度成袋都係啦。粒粒 squishy 啦，因為要個裝雨衣嘅袋裝住咗，呢個成袋都係嗰啲 squishy 啦，係啦，跟住等一陣，跟住就有個咁嘅橡筋啦，呢個咧就收翻做15蚊啦，係啦，好大啦。因為呢個都幾靚啦，跟住本簿啦，頭先都講過，係啦，應該2蚊啦 sell，咁原價就15蚊嘅，咁而家減價減到2蚊啦，咁而家夏日大減價，就嚟放暑假啦，所以咧就會咩嘅，就會要呢個嘅，咁暑假7月尾我哋去日本旅行啦，係啦，我屋企人去日本旅行咧就會買幾個 figure 啦，確多啲嘅 figure 啦，咁就唔係呢啲咁細個嗰啲嚟㗎啦，即係唔係呢種啦，咁細個左右嗰啲啦，好似咁大個啦，係啦，咁大個 figure 成個買晒啦，大型 figure，跟住另外仲會去動漫節嘅，但我唔知去動漫節，因為淨係可以去動漫節或者淨係去嗰個咩嘅，淨係去日本買 figure嘅，係啦。好啦，咁咧我就買咗本書啦，就關於東京同大阪嘅，咁順便俾大家睇下啦，係超厚啦，咁我拎開張 poster 先，等一陣。咁係啦，咁咧。就買咗呢本，唔知大家見過未？我傾斜俾大家睇下呢本超厚極厚版，係啦。點解會咁厚咧？
都係介紹晒東京同大阪所好玩嘅嘢啦。呢本啦，好啦，就咁啦，拜拜。